犯太歲並唔係倒霉，相反，太歲係正正迫使你蛻變啦，去創新嘅一個黃金機會嚟嘅。所以坊間所講嘅太歲呢啲係一啲好傳統嘅做法，去帶俾你恐懼。咁有3個要訣係一個重組升級嘅過程嘅。第一個要訣就係斷捨離，斷離一啲有害 toxic 嘅關係，又或者咧做一個去舊迎新嘅動作。就例如大掃除啦，你公司你 office 呢個工作台上有啲堆積如山，擺咗好多年嘅雜物，你都唔捨得抌嘅文件啦。又或者你嘅衣櫃，你成日買咗好多衫翻嚟都冇着啦。又或者咧，有啲根本你就從來都唔捨得抌嘅，全部都應該去回收啦，去捐贈出去啦。正正就應咗呢個轉變，去舊迎新，去立翻啲新嘅氣象翻嚟你屋企。主動求變就係第二個要訣。例如第一搬屋啦，第二尋找新工作新機遇，呢一啲好大型嘅好巨變嘅環境轉變啦，都有助你咧去成功地咧將呢個太歲嘅力量轉化。第3個要訣就係進行一啲化解太歲嘅傳統儀式，就例如你會去廟度去拜太歲啦，又或者你帶一啲飾物去化解呢個太歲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動作咧，你係必須要做。我會咁講啦，3成你會進行傳統嘅儀式，7成去透過行動去改變嘅。個總結就係太歲並唔係你嘅真正敵人。太歲佢正正就係一個激勵你嘅嚴厲嘅教練，佢唔係想玩死你，佢而係咧想逼你去蛻變。你好好去改變你自己嘅話咧，你到出年去睇翻今年嘅話咧，你回頭一諗，你會好多謝當初呢個太歲咧，去咁樣谷到你去改變你嘅人生嘅。